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啊。咁我哋咧而家開始咧要做銅喉呢一部分嘅時候咧，我哋第一件事咧就係要標記翻啲馬位啦。咁啊呢度咧係35嘅銅喉啦，咁啊大概個配件攞上100咧，咁就係隻馬啦。咁啊呢度亦都係啦，攞下100度咧係一隻馬啦。咁然之後啦，銅喉咧同閘掣之間咧，咁我哋咧中間都要攞一隻馬嘅。咁啊呢度咧，因為咧要屈支子嘅，咁咧閘掣後邊咧你再落一隻馬嘅話咧，就會比較速嘅。咁所以呢度落唔落馬咧，咁就你自己決定啦。咁啊，就側邊啦，咁啊呢度咧4分銅喉啦，亦都係攞後100咧，要攞一隻馬啦。咁好啦，去到熱水爐位啦，咁內瓦曲下邊咁啊冷熱水咧落一隻馬啦。咁啊隻馬再攞100咧係閘掣，咁啊呢度一樣啦。咁啊全部嘅間距間隔都係100嘅。咁呢邊熱水爐出水咧都可以落一隻啦。因為如果你唔落嘅話咧，咁啊呢度咧附近咧之間咧係冇馬咧，咁啊就會條條揈就比較難搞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個4分銅喉位咧都要再落一隻啦。花灑掣位咧，咁我哋咧上邊咧就呢度都要落一隻嘅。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啦。咁啊呢度寫住咧離地1000咧係個花灑掣啦。咁側邊個熱水爐位咧，咁啊呢度咧係1140嘅。咁但係中間呢度咧就唔係140嘅呢條喉。大家睇清楚佢攞數咧係由長頂開始攞嘅。咁呢一個位咧係比較陰濕嘅。咁呢個咧係要到時咧你現場攞數出嚟先有嘅。呢度咧個內瓦曲下邊咧攞100咧，亦都係轉一隻馬啦。今集分享係咁多，下集就示範俾大家睇點安裝。拜拜。